見到佢個耳仔係非常之污糟，見到刮咗啲嘢出嚟啊！呢個醫療級彩耳啦，我哋都係用緊呢一次性嘅工具，嚟緊會有唔同嘅羽毛深入翻耳道裏面咧，做翻個清潔啦，同埋放鬆嘅，排翻啲濕氣同埋毒素咯。因為耳仔咧本身都有好多穴位嘅，都可能影響到睡眠啊，或者影響到其他身體狀況。睡眠嘅質素咧就最大影響嘅。如果做咗耳燭之後咧，嗰一晚都會特別好瞓嘅。成個環境都好舒服嘅，又唔會話好逼仄啦，全部都係獨立房間啦，確保你自己嘅私隱啦。我哋而家彩耳師咧就睇緊阿豆嘅耳道，究竟係評估緊佢係屬於啲乜嘢嘅類型啦？究竟係油耳啊、乾耳啊定係濕耳啦？究竟睇緊裏面耳道裏面咧有冇一啲咧異物啦？佢咧本身嘅耳道咧都係比較乾嘅，咁佢啲耳垢咧都係乾淨嘅。亦都見到佢咧耳膜位置咧比較紅，因為平時自己撩嘅時候咧撩得唔係咁正確啊，咁所以咧就越推越入。同埋都見到佢呢一條條花紋咧就係有入水嘅情況，咁所以引致咧佢入邊啲濕氣比較重啦，耳膜附近都比較紅。咁喺中醫角度呢啲就屬於啲火啊濕氣，咁就會令到佢耳仔會比較痕啦、唔舒服啦。尤其是我哋香港咧都係比較潮濕嘅環境啊，咁所以咧就會令到耳仔更加唔舒服。原來耳仔咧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其實就代表咧你嘅身體上唔同嘅問題嘅。可能如果你嚴重嘅，你長期唔清潔得好嘅，其實都好容易令到個耳道咧會有流膿啊、發炎嘅情況嘅。咁其實定期嘅清潔咧，對於我哋嘅耳仔同身體嚟講都係非常之好，因為始終你自己啦都係好難去喺個耳仔入邊知道自己發生緊啲咩問題。呢一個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其實定期清潔都有助疏通我哋嗰個身體嘅毒素嘅。你平時可能喺屋企裏面咧，多數大家都係會用棉花棒。係啊，棉花棒咧其實只會將一啲耳垢咧越推越入咯，真係喺我哋客人耳仔裏面咧分翻出嚟嘅一大嚿嘅耳結石咯。可能咧屋企老人家，尤其爸爸媽媽，可能成日都可能聽唔清楚嘢喎，咁點解啊？其實未必係耳仔嘅問題嘅，有機會真係可能一啲耳垢腫塞。原來係會結石咁誇張啊！我平時淨係聽到可能係耳垢啊呢啲啦，原來係會有結石咁嚴重，清潔係好緊要。如果撩耳仔嚟講咧，呢個係非常之舒服，係一個享受嚟嘅。中意彩耳嘅 fans 咧就會明白呢一個感覺。咁而家幫佢做緊呢個耳道放鬆啦，見到師傅咧都會有好多嘅設備喺度啦，一陣咧都會用得上嘅。我哋而家用個孔雀毛去放鬆，再加埋音叉咧去幫佢做翻個咧深層次嘅放鬆嘅。客人咧即係呢啲位咧會比較污糟啊，平時咧佢自己睇唔到。乾耳有一個好處嘅，唔係自己亂咁撩咧，佢自己會跌翻出嚟嘅，就唔同右耳啦，黏性比較強啊。阿豆舒唔舒服啊？好舒服啊！好似幫我耳仔啱痕咁，好正啊！我見到師傅手勢好純熟啊，同埋佢好溫柔喎。我都係用啲好輕柔方法去幫佢清翻出嚟啦。咁我幾耐要做一次啊？譬如佢成日都去行山嘅，成日游水嘅，咁其實嚟嘅次數可以密多少少嘅。譬如可能而家啲小朋友啊或者青少年咧，成日都會戴嗰啲 headphone 啊，咁你咪長期塞住隻耳仔，其實都係會令到你耳道好容易會有炎症啦，會痕癢。我哋都建議翻咧1至2個月嘅時間咧，都可以嚟一次做一次清潔咯。有冇話咩人唔啱做咁樣㗎？其實咧，我哋最細嘅小朋友，如果佢瞓得定咧，其實5歲啊、6歲啊都有接過呢啲小朋友嘅，都可以去享受翻呢一個療程嘅。我哋所有嘅駐場彩耳師咧，都係攞晒國際認證嘅 ICL 嘅國際認證嘅證書啦，同埋我哋所有嘅工具咧，都會經我哋嘅高溫消毒啦，先會再用翻嘅。而家我哋咧就進入咗呢個高潮位啦，做翻一個深層嘅清潔。咁我哋會慢慢倒一啲生理鹽水入去耳仔入邊咧，做翻個消炎殺菌嘅。咁之後就會用毛毛咧做翻個深層清潔。咁佢嘅感覺就好似潛咗落水底咁樣嘅。啱啱前排彩耳師咧清除咗佢一啲細一啲碎屑啊、皮屑啊，咁而家用緊一個耳浴嘅形式啦，亦都係清潔翻咧耳道裡面一啲油脂啊，或者一啲唔乾淨嘅細菌啊。好乾淨啊，真係每一個窿窿罅罅咧，嗰啲全部嘅污糟嘢都洗走晒，唔係乾捽咁簡單啊。咁之後我哋就會用一次性嘅毛毛啦，去幫佢做翻個放鬆嘅。係耳仔嘅 SPA。呢一度咧係明顯 feel 到彩耳師佢嘅技術咧係非常之純熟同埋溫柔。出邊一啲唔夠衞生啦，可能真係冇一次性工具嘅可以地方嘅時候咧，就會傳染到呢啲耳疾翻嚟咯。咁所以大家真係要揀翻一間真係有信譽同埋真係安全衞生。都非常之仔細，因為頭先佢係有耳仔嘅內窺鏡，唔係話去亂顧咯。呢個係好重要，佢係會俾個鏡頭俾你睇到你自己嘅耳仔究竟係咩情況，咩位置需要做，咩位置唔使做。而家變翻粉紅色，頭先咧係有少少好多粒粒啊喺側邊咁樣啦，係污糟好多嘅。而家呢個咧係乾淨咗好多。
咁呢個耳燭咧就係可以幫到佢耳道去濕嘅，一路燃點緊耳燭嘅時候啦，咁就會用呢個耳燭咧抽取翻佢耳道裏面嘅濕氣出嚟啦，亦都會就住佢一啲耳仔嘅穴位裏面咧進行按摩嘅，好舒服噶。反而有少少暖暖地咯，幫佢排翻啲濕氣同埋毒素咯。因為耳仔咧本身都有好多穴位嘅，都可能影響到睡眠啊，或者影響到其他身體狀況。睡眠嘅質素咧就最大影響嘅。如果做咗耳燭之後咧，嗰一晚都會特別好瞓嘅。咁一竇咧去試緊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隻啦。40分鐘嘅呢個醫療級嘅耳道護理療程啦，咁我哋今次咧個直播優惠價咧係398蚊一次，幫你咧做一個耳仔嘅 SPA 啦、深度清潔啦，而且咧幫你防止你嘅濕氣聚積啦，同埋幫你咧清潔你耳仔咧每一個角落嘅，而且佢係會有埋呢個中醫面診，咁佢係幫你咧做翻個把脈。嗱，你平時西醫咧可能真係睇得多啦，中醫咧呢度咧都可以幫你順手咧做翻個面診嘅，所以今次咧呢個 MW 嘅粉絲優惠咧非常之抵嘅，因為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呢個華人中醫館啦，所有嘅嘢咧都係非常之專業啦，同埋佢係達至醫療級嘅效果嘅。阿豆係咪好舒服啊？係啊，超舒服啊！而家整緊呢邊好似個耳仔咧，從來都冇咁清晰過，而家聽嘢咧好靈敏啊！我覺得個頭咧好似真係有釋放到壓力咁樣，係好好喎，真係我推薦俾大家。